阿力，我隻眼啊，而家睇咩都好似睇潘通色卡咁啊！你睇下呢隻藍色好似有少少偏綠咁啊！喂，係咪啊？但係我隻眼有問題啊？呢隻啊？唉，你個腦先至青色，唉，呢個咪咩色咯，得㗎啦。虎牙哥又唔係咯，就羅浮宮參展，就呢隻得㗎啦，幾好啊！又你啊，落班都落咗成半個鐘啦。唉，電子韁繩一扯，牛馬即刻跪低啊！肯定又係嗰啲好簡單、好容易做嘅5分鐘即刻搞掂嗰啲啦，唔使睇，絕對啊！喂，阿力木瓜睇到未？個詳情同埋海報啊，客戶話要改翻第1版啊，但係又要加翻第3版嘅元素落去。嗱，唔搞掂佢，5分鐘嘅啫，好快。嗱，都話㗎啦，唉。收到，虎牙哥，我哋即刻處理。好嘅，火華哥食咗飯未啊？做乜？我問佢食咗飯做咩味喎？咩做咩嘢味？喂，你話我求其喺路邊揾嚿磚頭扮爛部手機佢，啪一聲就一下，算唔算係幫我哋自己嘅另一種解脫啊？解脫？你信唔信下一秒啊，虎華哥就從草叢嗰度撲出嚟啊，攞住部新手機同新電話卡同我哋講話，經我哋唔方便啦，幫我哋準備咗後備方案啦，咁啊？唔會咁猛啊嘛？佢黐線噶嘛佢啊？佢唔係估又有信息，又有新信息，唔嚟路尾啊！喂，力，不如我哋玩消失嗱，關機當自己死咗日，你睇下呢個世界會唔會停啊嗱？我日日都關機噶啦，唔通我一日到黑死咗咩？你咪傻咗啊！唉，你份糧唔要啦？你咪以為虎華哥揾唔到我哋啊？佢即刻 call 爆我媽問我喺邊啊！唔會咁傻啊電嘛？話響啦，真係我媽。喂，媽。阿力啊，你老闆嗰個打嚟問我，你係咪身體唔舒服啊？揾你唔到喎，你做嘢係唔係好唔開心啊？唔好嗌壞咗啊！我阿媽冇嘢，係我手機啊，你同老細講話係冇事嚇，我唔手機快冇電啫，係咁啦。唉，電子韁繩已經通過親情號碼綁定咗我哋嘅社會關係，唉，走唔甩㗎啦。邊間公司整啊？喂，阿力，客戶話要將嗰個黃色調黃少少，啊，綠色就要調綠少少，再加上佢嗰個尺寸要縮短1毫米，啊，千祈唔好搞錯啊！啊，仲有，事啊，簽5周啊！唔係啊，老細，你幫我睇下部機有冇事啊？啲電量砰砰聲去到啊，都唔知點解咁噶。你部機續航冇問題啊！哦，你睇下你微信個後台，唉，喂，師傅，有冇辦法可以整到個微信壞咗，好似出咗意外咁？但係即係好似嗰啲收得到老細嘅信息，但係我又回覆唔到收到嗰種標珠啊！嚇，幫手你500蚊搞掂佢啦，喂！係啦，得㗎啦。我啊建議你換台諾基亞清靜下先啦。嗱，我同你講喎，今次嘅項目呢係好成功嘅，得冇問題，肯定冇問題。但係呢，正所以講話咩？喂，咁慢嘅方案絕對冇問題，
一定交到俾你，好嘛？一山還比一山高，明白嗎？我哋要嘗試挑戰新嘅高峰。放心啦，放心。哎呀，掂啦！辛苦大家，尤其係阿力同埋木瓜，真係後生可畏啊！我最中意你哋就係呢啲咁嘅拼搏嘅精神。嚟飲杯，飲勝。唉，食飽啲。今晚哇，今晚仲有個新項目嘅 idea， 哇，好正我哋。等等。你睇幾默契啊！快啲睇下啦，好消息嚟㗎！快啲啦！喂，力，我突然之間諗到條絕世好橋喎，喂！咩啊？係咪自動幫我哋回覆收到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可以自己做電子韁繩啊嘛！突然之間諗起啦，嗱，我哋本身做設計嘅，咁我哋自己可以設計個 APP， 然之後叫牛馬福音啊嘛，咁佢又可以過濾我哋老闆啲語音，將佢轉換成文字，自動過濾佢撲街嗰啲廢話，標記出重點，仲可以及時咁設置呢個咩啊？回覆收到明白同埋即刻處理，嗱，係咪好掂咧？仲有啊，佢可以模擬我哋啲聲線同佢撲街講電話噶嘛，咁樣我哋咪可以自由咯，咁就唔使同佢咁多廢話啦嘛，絕唔絕？得唔得呢條橋啊？啊，都話得噶啦。木瓜，我哋呢啲牛馬係發明唔到自由嘅，我哋只可以發明一條更靚、更先進、更加唔容易掙脫嘅電子韁繩，去賣俾其他牛馬。阿力，喂，嗰隻眼真係睇咩都好似潘通色卡咁啊！真係，好似盲咗咁啊！收到，火華哥，我哋即刻處理。